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嘅演艺人生。咁喺上一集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关于方艳芬佢嘅公益活动。咁方艳芬就相当之热心嗰个公益活动噶。咁佢做咗好多善事，亦都設立咗好多慈善基金，咁幫助一啲老人家同埋一啲貧苦人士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方艷芬佢得過一啲咩獎項同埋榮譽啦。咁方艷芬得過嘅榮譽同埋獎項啦，就包括以下呢啲啦。咁佢曾經咧就擔任過八和會館嘅永遠名譽會長。咁另外喺1995年啦，佢就獲得英女王授予呢個大英帝國圓座勳章。咁呢個勳章嘅縮寫就即係平時我哋叫嘅 MBE 勳銜啦。咁1998年咧，方艷芬就獲得香港大學頒授呢個名譽嘅大學學院士。另外2003年咧，咁方艷芬就獲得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就颁授予呢个童子经嘅星章。2004年啦，方艷芬就获得岭南大学颁授荣誉社会科学博士嘅荣衔。然之后2013年啦，方艷芬就獲得香港中文大學頒授予榮譽社會科學博士的榮銜。而在2017年啦，咁佢就獲得第36届香港電影金像獎的終身成就獎。好，跟住落嚟啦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方艷芬佢一啲著名嘅唱片曲目。方艷芬獨唱嘅著名曲目啦，就包括有《鴛鴦淚》，咁呢個咧就係由唐迪生撰曲嘅。然之後就係《紅鸞起》，咁呢個就係由李兆穩撰曲。咁呢一個《紅鸞起》的舊版啦，就係由唐迪生撰曲嘅。跟住嘅一首就係《民機歸漢》，咁亦都係由唐迪生撰曲嘅。然之後係《艷陽丹鳳》，亦都係唐迪生撰曲嘅。然之後就係《萬世流芳》，張玉橋之淚灑翡翠柳，同埋另外一首《恨不相逢未嫁時》。咁此外啦，方艷芬亦都唱過幾首喺呢個慈善基金啊唱過嘅歌。咁佢喺1993年慈善呢個群方慈善基金會就出品就唱过个曲目啦，就系《明月千里寄相思》同埋《红鸞起》。另外就喺1987年啦，就都系群方慈善基金会嘅出品。咁就系曲目啦，就系《鸳鸯烟蒙泪》同埋呢一个《愿为蝴蝶绕孤坟》。同埋落水痕，咁呢啲咧都係用嚟慈善籌款用途噶。咁至於電影嘅主題曲啦，方艷芬就唱過《董小丸》裏面嘅《新台怨》同埋《秋月》，
红菱血里面的银塘吐艳和梨花惨淡惊风雨，另外槟城艳里面的槟城艳和怀旧两首歌，另外一套电影吴家里面他就唱了两首，分别是吴家和夜莺院。咁以上嗰啲咧，都系佢独唱嘅曲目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同阿何非凡合唱过。咁同何非凡合唱嘅曲目啦，就有《幻梦正前因》。咁呢个咧就系由冯志芬赞曲嘅。另外就有《一弯眉月半寒衾》，《一入喉门心似海》。同埋呢个还君明珠双泪水。咁此外，方艳芬就同阿陈锦棠合唱过一首《雷雨》，咁就同阿梁醒波啦就合唱过一首《嫁唔嫁》。咁呢首应该就系《唔嫁》里边嘅插曲嚟噶啦。方艳芬亦都同阿王千岁合唱过，咁就分别系吴家啦、槟城兼蝶泪啦，同埋艳阳长照牡丹红。咁此外，方艳芬就亦都同阿任剑辉合唱过，咁其中同任剑辉合唱得就应该系数目就最多啦。咁分别咧就有《红菱血》啦，《蝴蝶梦》啦，《香草美人》啦，《多情孟丽君》，《西厢记之烟约之莺莺愁简》，咁就《玉堂春》里面嘅《妙语》，《尘缘院》里面嘅虎将英痴，同埋香消十二美人楼里面嘅素愿成空。咁然之后就係讲到嗰个唱片里面嘅套碟。咁方艳芬出过好几套嘅套碟。咁就套碟呢就包括啲咩嘢呢，咁就包括有1958年出嘅《落水神仙》啦，咁就有《六月雪》嘅《十秀香罗》啦，咁呢个《十秀香罗》就由吴一笑赞曲嘅，咁另外就有《六月雪》里面嘅《窦娥冤》啦，咁呢首《窦娥冤》就唐迪生赞曲嘅。咁套碟咧就仲有《梁祝恨史》，咁就里边嘅《愿为蝴蝶》就妖孤坟，咁呢个咧就系子侯啦，就系由潘一凡赞曲嘅。咁另外又有《梁祝恨史》嘅《有情活把鸳鸯撞》，咁就用平喉嚟到唱嘅，咁亦都系由潘一凡赞曲。咁此外，《梁祝恨史》里面嘅《映红霞》，咁即系呢个《映红霞》就即系相当于《楼台会》啦。咁喺呢度啦，任剑辉啦，就系同唱方康嘅李宝莹就合唱嘅，咁就唔系阿方艳芬唱嘅。咁此外啦，就《火网繁宫十四年》啦，呢套就好出名啦。咁里边嘅《送别》啦，《洞房》啦，咁呢两首咧就都系由吴一笑赞曲嘅。咁另外《一枝红艳露凝香》里边嘅《一枝红艳露凝香》，咁就系用子侯嚟到唱嘅，就系1953年版。
咁就系1958年出嘅呢只唱片。咁另外就一支鸿雁露营香里面嘅竹香淡饭就祭亲娘。咁啊，任剑辉咧就以平喉唱嘅。咁就今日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啊，佢唱过嘅曲目，咁分享到呢度就暂时又要唞唞先啦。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 RNULM 频道。好，我哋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嘅演艺生平。好，拜拜。